歡迎嚟到馬騮 B 試食記。今日我哋嚟到深圳試食呢個海底撈大排檔火鍋，香港仲未有，試下好唔好食先。我哋而家入去試下。一入到去就見到燒鵝肝，有冷盤泰式大頭蝦、海螺、蛋糕、水果，有榴蓮甜品、水果汁、甲魚、鱔、八爪魚、田雞、生蠔、帶子、德記貝、扇貝、鮑魚、蜆、海參、魷魚、海螺片、花甲、牛肉、蝦滑、豬肚、豬黃喉、毛肚、鵝腸、牛柏葉、生鴨血、小香腸、鴨掌、鴨舌、雜丸、鳳爪。湯底有12款，有麻辣湯底、番茄湯底、牛骨湯底、鮮菇湯底、花膠雞湯底、冬陰功湯底、隻橄欖雞湯底、粥底鍋，最貴22蚊，最平6蚊。啲蔬菜都好新鮮，好多種菇類、海帶、午餐肉、豆腐、雞蛋、炸蛋、方便麵。5蚊有唔同種類嘅啤酒、汽水、涼茶、花茶都有，最平5蚊有膠翼。調味料都有好多款，5蚊一位，仲可以即時叫店員拎海鮮，即洗即湯，保證新鮮。價錢以唔同顏色嘅盤嚟計算，最貴龍蝦都係50蚊。如果有內地身份證，入會就會最抵。不過而家都有600折。馬騮 B 開始試食，咁而家就試下食牛肉先。咁牛肉配埋呢個麻辣湯底啦，牛肉好嫩滑，好味。咁飲品方面啦，我就梗係揀黃老吉啦，清熱氣。冬瓜好甜。跟住試埋呢個食呢個毛肚啦，毛肚索晒啲麻辣汁，好味，好彈啊！年糕一睇有啲好軟糯啦，煙韌。等我揾翻先，終於揾到啦，試下食先。超彈紮實，唔黐牙，好味好味。咁大家見唔見到勁大隻生蠔？麻麻地。因為有啲腥，不過都係幾新鮮嘅，好好味。咁而家試下呢個蜂巢豆腐先，好嫩滑，好好味。跟住再試下呢個帶子啊！外層嫩滑同埋好大有彈性，內部有好多汁，仲係個蝦膠油條啦，有好多蝦膠喺入邊，油條索晒啲麻辣汁，超嘢味。生菜真係好好味啊！爆打魚皮蝦卷。因為即撈即湯嘅新鮮龍蝦，哇，好
好大隻啊！勁彈啊！好好味，好好味，真係好好味。記唔記得就食呢個田雞啊？好大隻，哇哇哇！好啊，好好味，呢個鎮香金耳。其實普普通通，但係都 OK 嘅。我哋而家就食完啦，啲食物好好味。我哋一共食咗900幾蚊，我哋掃咗 QR code 就有600紙，4個人優惠700幾蚊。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拜拜。